今日同大家整一個咧紅爆網絡嘅 recipe， 就係番茄飯啦。講個材料先啊，白米、清水、牛油、切粒嘅洋葱、鮮菇、車厘番茄、帕瑪散芝士碎、羅勒葉切碎。輪到個做法啦。嗱，首先我哋將啲白米加入去清水裏邊泡浸佢30分鐘，擺埋一邊備用。嗱，而家咧我哋喺個小鍋裏邊落啲牛油，煮溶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加入洋葱粒同埋鮮菇啦，用個中火炒佢2分鐘。咁到而家我哋又可以將先前泡浸咗嘅白米連埋清水一齊加入去個小鍋裏邊，再將車厘茄放喺面，落少少鹽調味，跟住呢，我哋可以冚蓋收慢個火，煮佢大約20分鐘到。嗱，當個飯煮熟咗之後呢，我哋打開個蓋啦，灑上呢個帕瑪散芝士碎同埋羅勒葉，咁就可以上台啦。嗱，咁我大家可以食用之前呢，將所有材料撈勻佢，咁就得噶咯。嗱，呢個 recipe 呢，我就用咗呢個小鍋嚟到煮。嗱，其實大家呢，可以用電飯煲嚟到製作，仲更加方便啲噶。